大家好，我係五仔。大家好，我係 OK 仔啊。係，我哋而家講嘅印度神童啦。印度神童又嚟啦，請俾個 like。冇錯，我哋一個相當受歡迎嘅節目，係同呢個世界時事息息相關，係咪？冇錯。去我哋 Patreon 仲冇呢個廣告可以阻礙你聽嘢，50蚊仲有演唱會 VIP。係咯。我食多2日藥，冇事呢就唱歌仔啦。好嘛？喂，今日有啲咩世界大鑊嘢啊？喂，大鑊嘢好多喎，天災突然間多咗好多喎。真係㗎？係啊，因為講到啦，台灣你知唔知咧？我唔知。連續6個鐘裏邊咧震咗8次啊地震。係咩？係啊，佢哋講到話好唔尋常啊。哇！唔怪得我琴日個肋骨痛到要睇中醫啊。6個鐘係啊，6個鐘裏邊發生係局部喎。唔通係真？係啊，佢應該睇佢哋擔心會有大地震係啦。咁一陣間同大家研究下啦。除咗台灣之外咧，美國佢哋咪話早嗰排都係大風雪嘅。係啊。依家佢哋更加越吹越勁喎。嗰個佢哋直情有17個縣咧進入呢個唔係緊急狀態啦，已經去提升咩啊？災難級別。美國係啊，17個縣啊，唉，真係咁大 Q 鑊啦，真係越整越大鑊添。咁啊，除咗美國嗰邊大鑊咧，奧地利咧有2單大鑊嘢，一單就係天災，天災咧就發生雪崩咧就佢哋有人死亡。係。第二樣大鑊嘢又係話咧，佢哋咧終於就立法通過。強制成人打疫苗咁啊！邊度？奧地利。奧地利係啊，一個地方發生2樣嘢，咁都麻煩啦。咁就一陣同大家睇下啦，點解要搞到咁樣啦？嚇！咁除咗奧地利之外呢，講下荷蘭喎。荷蘭揾到啲新嘢喎。係新變種病毒係咪 Omicron 啲親戚？荷蘭係啊。荷蘭點解會有新變種病毒嘅？發現係咩事？發現啊！呢隻新變種病毒係愛滋病毒。唉，人民流一半啊！呢鑊真係嗱，呢隻我啊，新嘅愛滋病啊，係啊，新嘅愛滋病毒新型變種啊！之前已經有藥醫㗎咯，愛滋病喺80年代嗰陣時係絕症嚟㗎。尤其是依家添啦，直情話可以即係講到係唔係咁舊時咁高風險㗎啦。冇啊，好似 Magic Johnson 都冇死到。係咯，係啊，點不估唔到而家佢變咯？又變啊！係啊，又變。咁我哋睇下究竟呢隻嘢，我都好想知喎呢邊隻大鑊啲？好嚇，咁就犀利啦。咁第一樣嘢，喂，講一講先啦。呢個世界咁大鑊，係咪先？咁多天災人禍喎，印度神童都同你提及過噶嘛。2、3月咧，留意啊，大家小心啦。嗰啲嘢嚟緊噶啦，咁啊估唔到啦。喺台灣呢，話新竹啊呢個地區啊，短短6個鐘裏邊呢，就連續發生咗8次地震，咁啊不停係咁震。咁佢哋呢，呢個地震報測中心主任表示啊，其實佢哋呢個地區呢，本身好少地震噶喎，但係無端端呢，一嚟就係一日唔發事啊，哇！一嘢呢，就連續震8次。連續8次，佢哋話要留意啦，唔排除將會有大地震發生啦。咁所以台灣嗰邊嘅朋友呢，就要留意啦嘛。好少可嘅，你上次美國又話有50幾次洛杉磯，咪搞到跟住嚟個幾廿個、30幾、40個嗰啲咩龍捲風掃咗佢嘅地方嚇。咁所以大家都要留意啦，佢哋呢個地方。咁除咗台灣之外啦，就講到美國德州嘛。咁美國德州呢，佢哋受呢個冬季風暴侵襲啊，佢哋嘅州長就宣布有成17個縣呢進入呢個災難狀態，唔係緊急狀態添，係災難狀態。點解要進入災難狀態呢？因為佢哋只要進入咗呢個狀態之後呢，佢哋能夠授權州政府甚至乎其他管理機構呢，可以動用資源救災咁話。咁究竟係有幾大鑊呢？咁大鑊嘅。其實佢哋有成400幾萬戶人啦，咁就入邊呢，佢上年單上年受呢個冬季風暴影響呢，成400幾萬人停電，240人死亡，咁啊更加出現呢啲斷水斷糧嘅狀況。咁今次呢，佢哋驚呢重蹈覆轍，所以呢提早宣布呢個災難狀態啦。嚟緊呢，佢哋會將好多多用途車輛啦，裝啲發熱管啊，又拎定啲發電機後備
發電機燃料啦，更加食水。咁就希望咧唔好咁多人，好似上年咁樣啦，又領嘢咁。即係美國呢邊都係 keep 住多災多難㗎啦，佢哋都係 keep 住都唔停啊！嗰啲寒冷氣候咧就不停吹襲佢哋。咁啊，奧地利啦，頭先講開佢哋兩個問題啊嘛。第一個問題啊發生咗雪崩喎，咁就搞到成有5個人死亡添，咁啊大鑊啦！咁有一個人呢，就俾大雪活埋，就好彩救得翻，有5個人就救唔翻，咁就因為佢哋當地氣象局就一早發出警告噶啦，預計嚟緊呢都會有大雪噶，所以佢哋啊其中一個州呢，發生咗超過50場雪崩咁話啦。咁就天氣就即係不似預期，歐洲咧都依然咧都非常之大鑊㗎。佢哋啊，除咗呢個天災之外啦，我哋講到話咧，奧地利啊呢個地方啊，成為歐洲啊第一個地方強制成人打針啊！如果唔打針就要罰錢嗱，佢啊。即係唔好話歐洲，係咪真係一面倒啊？唔係嘅，咁多地方，呢個世界總有唔同人唔同諗法嘅。各處鄉村各處。係啦，咁佢哋呢喺今日啊，成為啦第一個歐洲地方啊，落實咗呢個強制成人打針嘅地方。佢哋嘅總統就簽署咗法案㗎啦，話要強制18歲或以上嘅成年人必須接種呢個新冠疫苗。冇呢個接種疫苗嘅證明嘅民眾呢，一定要罰㗎啦。講到話要罰成600歐羅，咁啊5330蚊港紙咁話喎。有時候我覺得阿林鄭佢哋呢，政府呢，好中意環顧歐洲啊，即係攞歐洲嗰啲事情做例子啊。有咩？有，佢成日話你睇歐洲。咪好多市民爆到大鑊咯，即係冇人唔打針啊，又唔戴口罩啊，甚至乎嗰啲醫療系統俾佢打爆咗啊，成㗎嘛。佢哋我哋嘅特首成日揶揄歐洲啊，咁呢啲特首又會唔會參考呢？參考邊個位啊？即係強制？係啦。即係話罰錢成啦，我就表示唔知道啦，因為有啲嘢啊特首啊睇得到，有啲特首啲嘢睇唔到嘅，係啦。佢睇唔到英國係可以除口罩，佢睇到奧地利係要打針強制罰錢，係咯。咁啊，大家明啦呢樣嘢，因為講到話，係咪俾錢你可以以後唔好煩我啊？有得咁樣嘅咩？我 OK 噶，唔知喎嚇嗱，佢哋咧就講到話啦。佢哋嘅政府啊，奧地利政府咧嚟緊咧就會由3月15號開始，即係嗱，佢哋會俾啲時間你哋打針嘅。講到佢哋嘅政府，3月15號開始就會 check 㗎啦，啲人呢究竟有冇遵行呢個強制令？咁其實佢哋衛生部門都有豁免嘅。咁講到話大肚婆啦，或者因為健康因素無法接種呢啲疫苗者咧，就可以豁免㗎。如果有人近期染過病啦嘅民眾咧，收到呢個核酸檢測陽性結果180日內，180日內都可以唔使強制打針噶啦。呢啲咧，佢哋都係有啲咁嘅條例啦。其實講到話啦，除咗奧地利之外咧，德國嗰邊我都話諗住試下推下呢隻嘢喎，強制打針喎。咁德國諗住啫，好驚啊！國會咧預計咧，佢哋嘅國會預計3月底表決呢個法案噶咯噃嚇，咁就即管睇下會唔會有其他地方又跟從咯嚇，咁因為解除禁令有好多地方行緊噶嘛，係咪先？咁的確係嘅，咁有啲嘢即係打針都一樣嘅啫嚇，咁睇下會唔會有人都係跟從下咧？咁其實除咗人喺度，唔知啊，唔好講啦，我哋睇下都有水講過，冇嘢嘅，定啲嚟。咁因為嗱，其實講到荷蘭呢嗰邊咧，佢哋發現咗呢個新病毒啊，新愛滋變種病毒喎，哇咁大鑊，係咪真㗎？咁因為講到牛津大學研究人員呢，就今日宣布啊，佢哋喺荷蘭呢發現咗一種潛伏咗10幾年嘅高毒性愛滋病毒嘅變種病毒株喎，感染者嘅免疫系統會衰退得更加快，但係由於現代嘅治療方式有效啦，佢話冇理由要感到驚慌咁話喎，即係唔使驚啦。咁依家啲病毒都係有效㗎，啲治療方法，咁我哋係咪應該唔使驚呢？係講到佢哋話研究人員啊，始終建議啦，如果有啲感染風險者咧，應該定期檢測喎。如果即係你真係 touch wood
惹到愛滋呢，就盡早呢，就及時治療都梗係㗎啦。呢啲嘢即係相比起，即係你寧願中咩好啊？寧願梗係唔好中啦，乜都唔好中最好嘅。咁但係你話哇愛滋喎，Omicron 喎，咁啊梗係冇得揀啦。Omicron 咁啊點啊？流鼻水喎！你俾你揀啊！你要愛滋啊，定係 Omicron 好啊？黐線嘅，梗係兩個都唔揀啦。喂，梗係啦，係咪先傻最好？愛滋喂，但係其實即係你睇翻啦，啲專家自己都咁講，佢哋話，就算你呢隻變種病毒愛滋病啊，喺現代嘅醫療方式都有辦法可以醫到嘅。佢話唔使驚，咁 Omicron 都有計嘅。有計啊！咁大家使乜驚啫？我冇驚啊！唔係啊，政府要你驚噶嘛？我邊有驚啫？我成日都驚啊，驚政府咯。應該係驚啊，有威嚴噶嘛？政府係啱唔啱？係啦，咁啊講到話呢隻 VB 變種病毒呢，其實係比其他愛滋病毒高3.5倍至5.5倍喎。講到話咧，呢隻病毒呢，意味着啊更加容易傳俾別人。咁愛滋病係啊，呢隻口水都得噶嘛？係啊，唔係啩？係啊，唔係佢呢隻嘢係話勁咗啊傳染。其實之前講過口水係會傳染愛滋病嘅，不過呢，要2公升，2公升啊！要飲2公升。哇！你點頂啊？係啦，呢啲嘢嗱，依家啲病毒呢，成日最擔心嗰樣嘢就係話佢傳染得比較快，同埋容易傳染到俾人。咁但係有得醫嘅時候呢，大家就唔使咁驚啦，係咪先？咁都要你驚。係啊！依家興玩變種㗎啦，好多嘢都變種啊，人都變咗種啦。點解咁講啊？因為英國啊有個調查報告話呢，原來佢哋英國呢有超過40%人中意同啲花花草草傾偈喎。係咩？係啊，唔知係咪？個個都 Leo 咁樣啊，借個殺手不太冷。係啊，係嘛？係啊，好笑啊！呢樣嘢可能真係疫情底下呢，啲人呢變咗種啊。係啊，唔出奇㗎。你知唔知咧？佢哋呢個調查報告好笑喎。點啊？佢話超過50%啦，英國成年人咧會喺屋企啊，成日咧就同啲死物傾偈㗎。佢唔係死啊，有生命㗎植物。唔係，佢話會同死物傾偈。唔係啊，好多人同毛公仔傾偈。係啦，而其中44%嘅人咧會有同植物傾偈嘅習慣喎。植物係啦，咁究竟咧係咪真係同阿 Leo 講即係嚇這個殺手不太冷嗰個 Leo 啊，係嘛？Leon 啊，嗰個叫係啊，咁就傾偈啦。佢話喎，你知唔知大家最中意同植物講咩呢？講咩啊？你使唔使飲水啊？即係淋花，使唔使要淋花喎喺度？唔係啊，不嬲好多人都係同個泥公仔講嘢㗎啦。泥公仔咩？保佑我啊！保佑我啊！係咩？咁似啊咩嘅？咩咩啊？泥公仔喎，諗起嗰套咩啊？咩啊？紫禁之巔嗰套係乜鬼嘢啊？啊，劉德華嗰套？係啊係啊係啊。同邊個？哦。唔知啊，唔記得咩歌啊？嗰個差佬毛公仔嗰個啊，唔緊要啦。即係其實喺呢個環境，香港人都成日同啲死物傾偈㗎啦。係啊，因為對住我都係對住江魚同佢傾偈㗎。係啊，我話你睇下你幾條咁嘅肥魚喺度，做乜咁樣？成日撩起我啲草咁啊！即係人係咁㗎啦，你冇得出去啊，咪對住一係就對住死埲牆，一係對住啲花花草草。咁估唔到英國啦，都咁多人都係對住啲植物傾偈。除咗講到話啦，問啲植物啊，你想唔想飲水之外呢，仲會講啲乜嘢呢？咦，你又大個咗咯喎！係啊，同埋咦，你睇嚟都幾唔錯下喎，啲氣息咁樣喎。啊，OK 啊，係啊，呢樣嘢呢都認為有人認為啦，其實人同植物溝通呢，就覺得植物呢，你佢會自己好好生長，會有啲 feedback 俾翻嚟嘅。咁會唔會係一個精神病態嘅一種呢？唔係㗎，你同啲狗講嘢有時啲狗唔識聽，即係話識㗎，我話識聽你曳，有飯食嗰啲一定識。講埋嗰啲，你知唔知你咁樣好曳嘅？我點跳咗一大輪嗰啲，其實呢啲人係好低智慧嘅，有啲人係擬人化，將好多嘢都擬人咗。佢係識，係咯。但係你當佢係1-2歲，你當佢呢直頭喺大學論文講埋俾佢聽呢。係啊，你唔食得朱古力㗎。佢會令到你個肝咩衰竭㗎？係啊，佢狗啊問好啊，啲狗真係咗，真係問你做乜鬼嘢？咁嗱，當然啦，人係好需要傾偈，我都知嘅。咁而家法國超級市場咧話玩啲新嘢喎，佢話要鼓勵同啲收銀員要鼓勵咧同啲顧客傾偈喎。喂，你講起傾偈，俾我講一樣嘢先。好啊，暫亂歌病。有啲網友話，因為我阿嫲成日聽五仔聽 OK 仔，當你係新聞咁聽。你阿嫲啊嘛講緊係嘛？
即係話人哋咩啦，咁啊多人聽啦，你唔好理多人聽。咁我就話啦，你話你阿嫲成日聽我啊，你幾耐冇同你阿嫲講過嘢？你知唔知我一日同你阿嫲講幾多嘢？係檢討下啦，又係嗰個名詞喎，乖孫喎。冇計噶，係咯你唔做我做咯。而家我做，跟住你話我做呢啲咁嘅嘢，你話你老味啊！你話唔係，其實係啊，你咪陪下你啲阿爺阿嫲。我而家做緊呢樣嘢，啲人其實好悶嘅有陣唔時，一定係老人家㗎。係咩人都悶嘅。好多工種可能有人開緊工，真係慶幸開緊工啦。係。有啲人真係屋企百無聊賴，甚至乎真係出唔到去啊，困住咗做緊檢測嗰時候，有 Q time 嘅嚇。咁法國嘅人咧都需要揾人 Q time，所以呢，佢哋有個超級市場呢，依家玩呢一招喎。如果香港呢，就大 Q 鑊㗎啦，我覺得俾人鬧到爆。因為講到話嗰啲收銀員呢，奉旨啊可以同呢顧客傾偈啊，就鼓勵閒聊，就抵抗呢個社交孤立咁啊。希望呢，就唔好即係自己收埋自己啦。咁希望多啲人關心。咁係咪真係除咗老人家中意呢樣嘢之外呢？原來啊，佢哋呢喺呢個叫做超級市場啊，做咗呢樣嘢之後，佢哋有個調查報告出現咗喎。開頭諗住係得啲老人家會選擇呢啲叫傾偈服務啊，梗唔係啦。其實原來真係唔係嘅。大把人啊，原來啲30-40歲啊，有啲後生仔呢，都好想揾人傾偈嘅。所以其實呢，你唔好以為你唔需要聽我哋講嘢，其實好多人都想聽我哋講嘢。係哇，真係離晒譜。係啊，其實真係你等同我哋點解好似話的士司機嗰啲呢，一跳咗上車呢，哇嚟咯，博士上身喎，幾多論文講啊佢。其實佢都悶。呢個地球好多人都想即係揾人傾偈，大家互相去叫做解釋下或者去宣泄下，甚至乎去發表下自己嘅理論見解。咁但係奈聽下人何講嘢都好啊。係啊，奈講何嘢揾人聽下，連阿五仔講嘢俾阿嫲聽，你都唔俾佢聽，有冇搞錯啊？係咯，唔好咁你咪陪佢樣啊！我一日講一半時間，你要用一半時間陪佢啦，你都做唔到啊！咪咯，仲走嚟話我啊，真係。即係唔好話咩啊！話我揾錢揾得多啊，咁樣啊我離晒譜嘅真係。喂，我哋做樹窿啊，都係話晒都係啊，其中一個樹窿嘅一份子。梗係啦，我多謝啫你公公婆婆聽我講。冇錯冇錯，咁啊呢樣嘢都啱嘅，所以我覺得啦，呢個佢哋嘅調查報告呢，就講到話咁多年輕人呢，都願意去就揾收銀員傾偈，咁我覺得呢個係當然啦，佢哋係實驗階段，香港係冇可能做噶啦，香港人想揾個人傾偈都難啦，唔好嘥我時間啊嘛，好多人都係自己啲時間好寶貴嘅。但係同時間呢，有啲人呢係真係需要人，其實係需要溝通。無論你係拍拖又好，兩公婆又好，老人家都好，係咪先？咁啊好啦，睇下啦。嗱，依家冬季呢個冬奧啦，喺北京舉行咗啦嘛。習大大又同俄羅斯嘅普京呢出嚟揸晒爬傾晒偈啦，又講到話佢哋喺呢個開幕之前啊就已經見咗面㗎咯噃。講到話究竟中俄呢依家有啲咩新嘅方向呢？嚟緊阿習大大係咪撐俄羅斯呢？去企喺俄羅斯呢邊烏克蘭事件究竟係佢哋點睇呢？甚至乎喺呢個疫情底下，佢哋有冇諗住有啲咩新搞作啊？點樣刺激個經濟呢？我哋同大家一齊研究下。軍事方面都有。有啊，好多嘢傾偈啊！俄羅斯走去人哋門口放下煙花啫喎。係咁唔好走去整啲戰狼過去喎。係表態下都要嘅。嗱，睇下先，講到話啦，俄羅斯普京啊，總統普京啦，就喺琴日咧就到咗中國啦，就並且咧同國家主席習近平咧就舉行呢個會談，兩雙方啊，除咗發表呢個聯合聲明之外呢，佢哋啊有關部門都簽署咗一系列嘅重點領域合作文件。咁啊，習大大表示啦，佢哋話要推動啊兩國全方位呢啲咁嘅實務合作，取得更多嘅成果。而克里姆林宮透露啊，阿習大大啊犀利啦，真係有錢唔同啲啊，提出咗雙邊貿易額高達2500億美金嘅新目標啊！哇，真係用美金計啊！係好計啲咯，唔知啊，係咯，即刻突破你盲腸。俄羅斯同中國點解講美金嘅？點解唔係？我當你3000億人民幣做目標得唔得啊？係咯，邊個寫嘅呢篇嘢啊？唔係，咁你而家國際上面嗰個交流，即係用美金好用啲咩？唔係啊！你有好多環境都用美金交收噶嘛？咁講咩打仗要學？
冇辦法啦。佢哋咪都有要佢嘅經濟體系，係啊，呢啲嘢大家都唔明白啊。搞笑。係哦，佢哋簽署咗好多即係文件啦，犀利啦，就講到話成2500億美金咁啊，誇張嘅。嚟緊呢，尤其是啊天然氣嘅問題呢樣嘢呢，我哋成日都話啦，哇死啦！早嗰排喺9月嗰時候仲記得好多煤啊唔夠用唔夠使啊嘛，咁啊係咁嗌救命。點不知俄羅斯即係大哥咧，就即刻好啦，我買啲天然氣俾你用啦。佢哋喺呢一方面都傾好咗好多嘢喎。就話説咧，嚟緊呢，佢哋就會購買呢個向俄羅斯購買天然氣嘅。咁呢樣嘢咧，俄羅斯咧亦都OK 啦。佢哋同俄羅斯簽咗幾多年合約啊？10年合約，10年裏邊會提供1億噸啊！哇，誇張啦！呢啲咁嘅天文數字我都唔識計啦，1億噸嘅石油用於中國煉油加工廠添，咁啊犀利啦！亦都咧，俄羅斯天然氣工業公司咧就同中國天然氣嘅集團簽咗遠東天然氣道嘅長期供應俾中國嘅長期合約喎。咁啊，即係好多嘢都諗得掂噶咯。中國依家打通晒啲經絡噶咯。你成日都話冇電啊，又驚呢啲燃料不足啊，經濟發展唔掂，咁啊好多廠咧就擔心呢啲嘢就會走咗去咁啊！依家可以同大家講啦，掂啊！我哋有晒能源啊，俄羅斯俾好多嘢我哋啊，你唔即係你印尼話唔買煤俾我唔緊要啊，仲有大哥喺後邊啊嘛。咁嚟緊呢，仲有呢啲咁多呢啲咁嘅經濟貿易目標呢，我相信呢係非常之利好嘅。咁利好就未必利好個股市嘅。利好兩邊咯，中俄兩邊咯，佢哋關係嘅呢樣嘢都係非常之好㗎啦。係唔係㗎？有時候俄羅斯唔出聲㗎，好鬼蠱惑㗎俄羅斯。係咩？係啊，中國有起事上嚟呢，突然間唔出聲喺後邊剝花生，我發覺佢係咩？係你估呢啲都唔係咁簡單㗎。咁啊，習大大更加提，即係又講到要加強能源嘅戰略伙伴合作關係喎，咁啊佢都好擔心啊呢啲嘢，因為始終即係真係有咩事起上嚟冇能源，佢哋即係世界其中一個大工廠嚟噶嘛，中國係啊，到時候冧檔，俾人揸住條頸都唔係辦法。咁美國嗰邊呢，就提及過而家中俄揸晒手啦，即係中方俄方揸完手呢。佢哋話究竟會唔會係即係另一個表態呢？中國支持俄羅斯一個表態呢，尤其是喺烏克蘭上邊。咁美國佢哋就講到話啦，中俄聯盟呢個時候啊，點解聯盟啊？就係俄羅斯擔心美國會制裁美國會制裁俄羅斯喎。咁啊，所以呢，要揾中國幫手呢，就去抵消翻呢樣嘢。咁啊，係咪真係真嘅呢？咁當然啦，好多人就話：超俄羅斯使驚你？普京使驚你個拜登，你個老人家呢啲嘢，咁我就覺得喺呢個時候咁啊，簽多啲貿易合作上面嘅嘢都啱嘅，咁你刺激翻個經濟啊嘛。咁嗱，講咁多呢啲咁嘅合作嘢，我啊覺得啦，你合作得嚟，咁你都要有啲溝通啊，溝同埋通啊嘛，係咪先？你唔溝點通呢？溝啊溝通啦，梗係溝啊講嘢啦，通啊通關啊嘛，梗係啦，我覺得呢樣嘢都係。因為你俄羅斯啊，普京嗰邊早前都話諗過嚟緊要開關放寬嚇，咁啊咪可能背後同嗰習大傾偈呢，即係有呢啲味道呢。喂，習大嗱簽啊冇問題啊，我買天然氣俾你啊，喂頂你個肺，你都要開關先得㗎，可能唔出奇㗎，普京都係啊，呢啲口吻都唔出奇，即係同阿習大喂研究下好喎，你即係清零都要清，我明白嘅。但係大家都唔買得幾耐嘅啫，即係自己喺度顧住自己玩，所以呢，呢啲我哋都可以睇得到係有幫助嘅。咁即係話晒有溝通，唔係淨係自己諗。咁啊，習大可能聽完之後呢，就個頭醒啦，明白晒。咁希望啦，開關啦。咁就講到呢啲疫情底下呢，英國之前啊，佢哋個黐線佬首相啊，約翰遜啦，就因為派對門事件嘅調查報告出嚟就講嘢啊嘛，話佢會加強佢哋嘅首相府啦等等嘅嘢啦，對呢個認知嘅不足啦。咁雖然佢哋係明白到嘅、了解到嘅，但係的確佢又冇好似我哋嘅香港嘅局長嘅徐英偉咁鞠躬落台喎。佢自己冇啦，但係佢嘅4名嘅幕僚就出咗嚟鞠躬喎，即係拱人去死。咁就有好多人啊，自己辭咗職啊？佢冇辭職。佢拱啲幕僚出嚟辭職，係啦，咁感覺上面呢，
有啲似某個地方嘅人啦。邊個啊？邊個啊？即係某個小頭目咯，某個地方嗰啲小頭目。女人嚟嘅。應該係啦。哦。拱啲幕僚出嚟咁就拱啲同伴出嚟。咁好多人啊都支持講到話多名支持約翰遜嘅國會議員表示歡迎啊，即係佢拱啱啊你拱啲睇死鬼出嚟。佢認為呢，同香港一樣。認為啊，約翰遜有責任清理門戶咁話喎。同香港一樣。係咯，咁得意嘅。咁因為佢哋本身人一樣。係啊，咁啊首相府啦，英國首相府咧曾經俾人踢爆咗啊嘛，佢哋違反呢個防疫措施舉行多場呢啲聚會，咁啊請辭4個，包括佢哋嘅約翰遜嘅幕僚長啦、首席私人秘書，甚至乎有2位咧出席過呢啲咁嘅宴會嘅人士啦，咁就。佢哋嘅政府就批評首相府有問題嘅，咁你咁樣拆呢都係唔係辦法，所以呢，咁大壓力之後呢，都要揾人出嚟嘅，即係呢個世界嘅點都要揾人出嚟交代一下，因為如果唔係好難搞噶嘛。你真係以為自己背脊雙鋼板下俾人咁樣督發唔係辦法，咁啊交個人出嚟人頭落地啊最好交代噶啦噃，係咪先？哇，講到人頭落地呢，美國啊！又講啲數字嚇下大家啦，講到話佢哋呢疫情之下呢，哇！即係睇到標題呢，真係嚇死人。點啊？哇！美國突破90萬人啊，感染呢個疫情之後死亡咁話喎，係啊，90萬人啊死亡數字，係啊。咁我哋按翻比例睇翻先，佢哋中咗呢個新冠病毒有幾多人呢？累計美國7620萬人，死亡人數啊突破90萬人，咁就講到話佢哋每日平均超過2400人死喎。咁呢2400人死係咪真係淨係講疫情㗎，定係講其他嘢㗎？我睇唔到同呢個病毒有任何嘅因果關係。唔知喎，呢啲咪要等專家講咯，係咪先？我又唔係專家啊。講到話佢其實喂美國原來佢哋得64%人口完成接種疫苗嘅啫喎，咁其實都唔係好高，係咁呢條數，咁就講到話啦，佢哋預料咧嚟緊啊4月之前咧會高達100萬人啊就死亡嘅，因為呢個疫情。咁呢啲會唔會印度神童講咧？美國哇嚟緊你會好大鑊喎咁樣，咁人總衰得死嘅，我成日都覺得你咁國勇都係咁講啊，係咪啊？嗯。你而家美國嗰邊啲天災咁勁，凍都凍 Q 死啦，係咯，係嘛？又話幾百萬人受影響，又搶嘢又成喎。係咯，唔係一陣唔 like 喇叭槍，你即係其實你計咧槍擊事件身亡嘅人數多啲啊，即係你按翻比例啊，係啊，即係 case 同人數死亡啫嘛。一定冇90萬咁又。唔係你當然講比例係嘛？講比例，講百分比嘅。你單槍擊案可能有呢單槍擊案一單就已經有人死嘅，但係你中病毒，你唔可能話一個中完即刻死嘅嘛。係，所以即係我哋睇翻個比例嘅，有時候呢啲嘢。咁的確係啦，依家呢個世界呢，就古靈精怪㗎啦，天災呢嘅嘢呢，就持續啊。咁香港慶幸啦，就少啲呢啲天災嘢嘅。但係有另一樣嘢就難以避免嘅，天地人係啦，自己諗啦嚇。咁所以睇多啲咯。咁既然阿習大同阿普京都開完會咯，咁會唔會有啲新方向俾大家呢？希望咧，我覺得應該希望都會有嘅，因為阿神童仔都講到話5月都完晒㗎啦嘛，應該啲嘢。咁係呢2個月就可能難捱啲嘅，睇得到嘅，冇頭髮剪係辛苦啲嘅，大家明嘅。係咯，係啊，可能冇頭髮剪咧，即係我都冇講到咁實住。可能一陣間林鄭話唔使啦，照飛啦，大家照飛法啦，係。即係通常我咁諗佢啊，即刻好快撲出嚟講話唔得，冇得剪咁樣嘅。係咯，咁希望呢個世界和平咯。咁我哋學下林鄭啲口吻咯，希望香港大鑊咯，咁林鄭唔好事咁咪得咯，咪得咯，都唯有係咁。最希望係咁啫。係啦，好啦，係啦，咁下次仲同大家分享其他新聞。拜拜。